大家好，我係靜希啊。今日咧我第一次拍片啦，咁所以可能會有啲緊張嗰啲啊。咁我今次即係一條介紹嘅啫，係我做咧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嘅片啦，歡迎 like 做 subscribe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咁我通常玩嘅遊戲咧有Roblox 有 Minecraft 啦。咁有時都會玩一啲 Pokemon Go 啊、Monhun 嗰啲啊。咁嗰啲我就唔詳細介紹先啦。咁我之後我再逐個介紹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如果你想加我 friend 嘅話，你哋可以根據我下邊呢個清希，然後下橫線1嗰個去加我 friend 啦。咁其他Minecraft Pokemon Go 嗰啲我之後再拍啦。咁今日嘅時間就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